Sophie，你好啊，今日我哋又見面啦。不如講下你自己你本身嘅膚質係點樣？係，我好麻煩，我係咧暗瘡皮膚10幾年，原來我係有輕微嘅玫瑰狀瘡，跟住咧我又會好易敏感，咁所以我嘅皮膚係好麻煩嘅，即係都用咗好多年，同埋試咗好多產品，亦都好多treatment，咁都係咯，即係唔係話咁容易去處理咯。係，因為我好似知道你係之前有啲玫瑰狀瘡嘅問題發生。係啊，又有暗瘡，有石頭瘡，有敏感。好彩啦，咁就遇到個朋友話介紹咗 V-Ming 俾你用啦。係冇錯。咁你用咗幾耐啊？用 V-Ming？我8月份用嘅，咁係啦，咁跟住咧就發現咧，因為我試過好多牌子，咁亦都試過好多唔同嘅 treatment 啦，咁我就發覺 V-Ming 呢一套咧係好神奇嘅，因為咧佢係一套基本嘢，但係咧我係唔同狀態調節咧，譬如我爆瘡，咁我就用個 gel， 即係用呢個 gel 咯，咁樣 gel 啦，係咪？呢個 gel 啦，係啦，咁啊去鎮靜啦，咁我就覺得乾咧，我就用呢個奇蹟霜呢個 cream，亦都可以當埋 mask 咁樣用啦。咁如果我 OK 啦，個狀態好翻啦，咁但係我又覺得乾咧，我就做個 boost boost 啦，即係呢個能量水啦，再加個精華，再去埋個能量水。呢個就係 boost boost，咁就好保濕同埋收緊咯，因為咧開始年紀有翻咁層下咧，咁同埋我塊面本身就比較直啲嘅，咁所以呢啲 jawline 位咧就比較即係有少少雙下巴咁嘅狀況啦。咁我用完之後咧，我就覺得好似即係提拉咗上去咁咯，係啦。咁所以其實佢慢慢幫我嘅底層狀態就係我底層嗰啲嘢褪咗啲瘡出嚟，跟住就再幫我咧做埋補濕之餘就再收緊啦。即係我覺得係唔同嘅階段出到嚟唔同嘅效果咯。咁我自己就用完之後覺得好真係幾好嘅。係啦，咁 V-Ming 真係老實講佢係真係好正啦，我自己都用緊啦。但係你覺得V-Ming 達唔達到你正式嘅理想目標？其實係OK 嘅，因為家用咧，即係我屋企一套護膚品，我就可以就住我唔同狀態、唔同嘅天氣去調節個份量或者個組合咧。我係屋企係 OK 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譬如今日你邀請我過嚟去試成個體驗，再加埋個細胞機啊、啲按摩啊咁咧，哇！其實我又覺得咧，好似再吸收啲，即係譬如呢啲我啱啱我做完成個體驗啦，咁咧我發覺咧，咦我呢個 jawline 位咧，好似再明顯啲係提升咗上，即係我見翻條下落線啊呢個位，係啦，咁我就覺得咦哇好正喎，咁同埋今晚我都好期待翻去睇下用完產品之後咧會唔會再吸收啲，係啦，因為即係一定係即係成個體驗好舒服，好快就瞓着咗啦，按摩就跟住再係啦，跟住再用埋個細胞機之後咧，我就覺得咦好明顯起身咧，咦好似冇咗水腫。直頭呢個位咧係 firm 咗㗎，佢本身咧呢個位咧係揼晒㗎。咁佢今日咧我邀請佢嚟做咗個細胞機啦，當然梗係唔走得 V-Ming 呢套產品勁之餘，再加埋細胞機幫助佢吸收打到佢基底層，所以佢更加快嘅。咁而家你見到佢呢啲位 firm 咗㗎，佢之前咧係雙下巴，佢而家連個下巴呢個位啊個頸位咧係冇咗，係咪好驚？你前啲俾大家睇下，係啊，清晰咗，係啦，同埋佢真係 V 咗面，同埋塊面係真係好有光澤㗎，係好正，今日個體驗非常之好啊！多謝你邀請我過嚟體驗，都好希望大家都可以有呢個機會去體驗一下成個即係配合埋家用 V-Ming 同埋專業嘅細胞機同埋一啲按摩嘅手法啦，咁令到產品更加之凸顯到個功效，同埋俾到我哋去吸收，咁改善翻我自己本身嘅問題啦，或者大家唔同人有唔同嘅皮膚問題咯。係啊，咁我哋個美容師都真係好 service， 係為佢度身而做到佢而家真係幾靚嘅。係啊，絕對 OK 嘅。咁因為我自己我都有做呢一樣嘢，咁我都係一個貪靚。其實香港或者任何地區嘅地方嘅人，個邊一個女仔唔貪靚㗎，係咪啊？所以我真係特別推薦你哋可以試下啦。過嚟試下做下呢個細胞機啦。另外就係最緊要 V-Ming 呢套產品，呢套產品真係冇得輸啊！真係，你搽上塊面度，你試過你就知道㗎啦。